今日咧就有3包嘅散包，咁就2包係虛無龜苓，跟住1包咧就係超級沙內朵，咪超級交響樂啊嘅日文版嘅。咁就先開1包虛無龜苓先。咦，好似有啲 AR 嘅 beat 啊！呢一張係咩咧 ？AR，咁我哋就再抽後邊嗰張啦。會唔會係喺隻樹上面嗰隻鼠咧？3、2，哇！好，啱啱個 camman 咧就唔知無啦啦你撳咗啲出去，咁 cut 咗機，梗係中咗呢一張嘅龍王揭啊，唔知咪讀錯啦嘅 AR。好，跟住咧呢一包就完啦。我哋呢個係正價買入12蚊1包啊，開得唔錯。